警方瓦解一個有組織搶劫集團，拉咗四男一女，涉嫌打劫非法油站54萬，同埋用偽鈔買二手私家車。馬晴晴報導。落馬洲兩個非法油站先後被打劫，第一單係喺上個月3號喺米布隆村，四個戴口罩嘅賊人凌晨分別搭兩架電單車，揸牛肉刀，懷疑電槍打劫，劫走41萬現金同財物。個幾月之後，到今個禮拜一，同一間公司喺古洞路嘅非法油站，亦都俾四個戴口罩嘅賊人帶住開山刀、斧頭、棒球棍，懷疑電槍，劫走咗13萬。賊人今次揸嘅唔係電單車，而係呢架白色私家車，破案線索亦都喺度。呢架車原本喺網上二手車平台賣緊，劫案之前4日有人用現金買咗，賣家之後發現收到嘅全部都係偽鈔，於是報警。警方調查之後，相信同劫案有關，鎖定咗疑犯，搜查港九14個處所，拉咗4個男人同一個持傷情證嘅女人，涉嫌行劫、行使偽鈔，檢獲涉案嘅車、假車牌同偽鈔等等。點解會針對呢啲油場呢？係相信係針對佢哋嗰個現金交收嘅金額係比較高。我哋今次亦都會考慮喺法庭聆訊當中咧，引用有組織及嚴重罪行條例去申請加刑因素，對呢一個定罪嘅罪犯咧加重呢個刑責。我哋喺今次嘅行動亦都瓦解咗一個有組織嘅搶劫集團。警方話批偽鈔質素低劣，冇防偽特徵，相信受害人因為夜晚光線唔夠睇唔清楚，提醒市民用現金交收要留神，歲晚亦都唔好帶大量現金。有線電視記者馬設婷報導。